佢嘅仔女可以即時就喺個 app 度睇到佢爸爸媽媽檢測嘅健康指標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先測量體溫啦，咁就已經個數據上咗去啦。OK， 跟住下一步我哋就測量血氧。好，麻煩俾個手指俾我，唔該。等大概30秒。咁呢度已經有個血氧同埋有個心率嘅數據喺度噶啦。好，最後我哋就測埋血壓。OK， 好。OK， 咁呢個數據咧，佢就同步咗喺呢度噶啦。其實而家好多院舍仲係用緊紙本嘅方法去記錄長者嘅健康數據嘅，呢種方法除咗容易錯之外，亦都係好花時間嘅。但係用咗我哋嘅系統之後咧，好快咁樣去將長者嘅健康數據實時上傳到系統入邊。好啦，咁啊大概26秒左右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有個總膽固醇嘅結果出嚟。用咗我哋嘅系統，除咗減少出錯，亦都係慳翻好多嘅時間。我哋亦都有個後台提供翻俾院舍嘅護理人員同埋管理員，可以好快睇到院友嘅健康指標同埋院舍入邊各項指標嘅統計數據。除咗可以睇到院友健康指標嘅趨勢之外，我哋亦都提供數據下載嘅頁面，等院舍可以自己進一步咁樣去對數據進行一啲分析同埋統計。基於客觀嘅數據統計同埋分析，院舍就可以針對性咁樣為長者制定未來嘅活動，而唔係被動地等院友出現問題嘅時候先再介入處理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好多時咧，一啲長者嘅小朋友啊、佢仔女其實好關心長者健康情況，有時問佢嘅爸爸媽媽：你身體情況係點啊？佢父母只係話OK 啦，正常，你冇辦法好有效知道佢當刻嘅情況嘅。咁用咗我哋呢套系統嘅時候，只要院舍幫個長者測完佢個健康數據之後咧，佢嘅仔女可以即時就喺個 app 度睇到佢爸爸媽媽檢測嘅健康指標啦。以呢個長者為例啦，咁我 click 咗入去嘅時候就可以睇到佢5月後嘅檢測指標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佢嘅仔女打開個 app 嘅時候同時睇到個數據嚟嘅。咁我哋除咗關心佢當日嘅指標之外，更關心嘅喺呢段時間入邊，究竟啲健康指標有冇啲咩變化？我哋呢個系統仲有另一個好處，就可以你喺手機端就可以隨時查翻歷史數據嘅。